Hello，大家好，我係東東雲吞麵啦。今日好榮幸咧，可以以癌症資訊網啦、慈善基金大使嘅身份咧，邀請到一位咧好多元化嘅一個藝人。咁大家咧記唔記得1996年嘅樂壇新人有邊位啦？1999年嘅藝員訓練班有啲咩成員咧？之前啦，大家都會睇過全線大搜查啦，同埋東張西望啦。有冇留意咧？當中咧嘅外景主持好多時咧都會好辛勤、山林涉水咁樣咧，為我哋進行一個採訪嘅。咁好高興啦，見到呢位嘅藝人朋友啦，最近創出自己嘅一片天空，經過咧多年來嘅努力啦，成為一名咧正式嘅手法理療師。好多時咧佢嘅故事咧亦都係非常之熱血啦，同埋感人熱淚。今次咧好高興可以邀請到咧李宗熹先生前嚟我哋癌症資訊網咧接受我哋嘅訪問嘅。哇，多謝晒。咁首先啦，由你第一個身份歌手去講起啦。大家都知道咧係歌手出身，1996年嘅樂壇新人啦。咁同期咧亦都係有鄭中基啊、陳奕迅啦。咁而李宗熹先生咧，亦都係並列3甲以內，好犀利。亦都聽過你唱歌咧，其實真係好好聽。咁好多樂迷支持你咧復出嘅。樂壇新人咁成功啊，因咩原因當時咧又會停咗落嚟咧？96年啦，即係出咗唱片之後啦，其實學你話齋個成績係比我預期中都幾開心、幾好嘅。咁啊攞咗叱咤啦，攞咗新城啦。咁喺廣州咧有一個叫做廣州至上音樂電台都攞咗個叫香港最傑出新秀金獎添。咁啊喺廣州開過2場演唱會。咁啊一路都上得幾好嘅，咁自己都幾開心。咁突然間點解會停咗落嚟咧？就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香港曾經有翻版肆虐嘅年代啦。就咁啱得咁巧，就係我嗰個年代就係翻版得好犀利。佢翻版係嚴重到可以喺街邊一個商場見到一間鋪頭全部賣翻版碟，但係佢整到好似原裝咁樣。呢一樣嘢係令到香港嘅樂壇係摧毀咗嘅。你知唱片公司係賣碟去揾錢嘅。咁但係佢賣唔到碟，揾唔到錢，咁變咗成間公司，全啲國際公司咧就萎縮晒。咁當時我成隊宣傳人員做得好好嘅咧，就去咗寶麗金。咁變咗公司咧就係真空狀態，冇晒人，藝人又走，啲宣傳人員走晒。咁啊就係因為呢個翻版啊。咁靜咗落嚟之後，咁我有時候出去踢波啊，同阿吳國敬啊嗰扎，即係許志安又有梁漢文一齊踢波嘅。咁當中有啲 TVB 嘅導演，咁啊當中有一個導演叫講嘅時佢係副導演啫，叫李恒，成日又講你啊石仔，咁啊求偉宗，咁你唱歌，不如而家冇嘢搞，不如入 TVB 啦，咁啊佢同我安排咗入 TVB，咁我記得有一日阿袁科打電話俾我啦，咁啊嗰個叫芭芭拉，咁啊巴姐好犀利嘅，咁啊而家喺管天樂公司嘅前輩嚟嘅，偉宗入嚟訓練班好辛苦㗎喎，從頭做起喎，得唔得㗎？我得，咁梗係得啦，係嘛？咁啊就入咗咁啊訓練班，咁由低做起。咁我知宗熹咧，其實都捱過好多，當中啦做過主持啦，咁全線大搜查、東張西望嘅主持。其實我有計過㗎啦，你由1999年去到2010年，總共咧其實每一年咧都一定有你嘅劇集㗎。咁多有冇話邊一套咧令到你覺得最辛苦同埋最難忘？嗱，其實你話拍劇集嚟講咧，你話辛苦咧，其實拍嘅時候套套都辛苦㗎啦。因為點解咧？真係冇朝冇夜嘅。由朝頭早我哋叫06通告啦，即係6點鐘你要坐喺化妝間㗎，咁啊即係4點幾起身啦，好啦，咁啊一路化妝出去傾拍到凌晨有權係4點5點嘅，咁佢 booking 俾你去到4點啫，但係佢可以 over 1個鐘頭去到5點嘅，咁但係分分鐘你聽朝係接07㗎，冇錯，即係2個鐘頭又要開工嘅，咁你翻唔翻屋企咧？好多人選擇唔翻屋企，其實啲人都話嘅，偉宗熹，你歌星合約嚟嘅喎，點解你會出嚟做翻訓練班？因為啲人覺得做訓練班就係做茄喱啡啦。難聽啲講，由低做起，穿雲甲乙，士兵一，即係嗰啲咁樣。咁啊，啲人覺得點解你會肯做？其實我真係冇話肯唔肯嘅。咁喺 TVB 嚟講，我係一個新人，係嘛？咁公司俾機會我，咪做好佢咯。可能就係知道我歌手身份，所以有啲監製就見到呢一樣嘢啦。可能就揾我做大搜查啦。咁可能我見到 Eason 就 friend 啲啦，見到呢個我又 friend 啲，因為大家同期啊嘛。咁啊，可以有啲咁嘅優勢啦，可能啦，我唔知有冇啦。相信都係嘅。Eason 見到我都會翹住我，偉宗熹即係會 friend 啲，係啦，係同有時見到啲可能 Aaron 阿小美都中意我同 Aaron 做訪問。咁啊做咗咁上下，其實個訓練班同學出嚟都係拍劇嘅。咁其實我都想拍劇咁，直至到東張西望要轉 format，咁啊全部主持連台前幕後轉晒啦。咁啊西中我哋出嚟啦。好彩嗰陣時我做呢個節目嘅時候咧，識咗好多監製，因為好多監製慶功啊，我哋東張去拍噶嘛，我識咗好多監製熟咗。咁我呢度我又要再多謝一個監製，呢個監製叫劉家豪先生，阿家豪哥。我記得我有一次好彷徨，甩咗東張西望冇嘢做，咁啊啲劇組又唔揾我，咁點咧？我記得揾家豪哥之前，我就去7樓個廁所小個便，咁啊小便相逢啦，家豪哥入咗嚟，咁啊大家小便啦。我哋話宗熹又嚟東張西望啊，我話唔係家豪哥。
有啲事想揾你幫下手。佢咩事啊？入嚟房傾啦，一坐低閂門，砰！我講個情況俾佢聽。嘉豪哥係一個好好嘅監製，非常感激呢個真係恩人嚟嘅，我成日講。唔使講嘢，即刻安排咗我去第一套拍嘉豪哥嘅劇，叫做《談情說愛》。我做一個蒲友嘅啫，喺 disco 度馬國明啲 friend 喺度溝女咁樣玩。咁啊做完一套咧，咁第二套又遇咗我，第三套遇我喎。即係以後嘉豪哥所開嘅劇都有我。至於你話拍劇邊套最難忘咧？我最難忘就係拍嘉豪哥嗰套《回到三國》。佢最近重播過，係咪有啊？咁《回到三國》係點解咧？講我係做崔州平，一個崔豪，一個謀士，好出名嘅其實，跟住諸葛亮嘅。咁林峰係諸葛亮啊嘛，咁我哋跟住個主角啊嘛，咁叫主角通告啦。咁啊，佢翻幾點，你翻幾點啦？就好辛苦啦，真係辛苦。嗰陣時夏天，哇，上下頭套黐晒鬚，幾件衫出去曬到呢個中暑，嗰個中暑都唔見，不計其數噶啦，太辛苦。但係拍嘅時候辛苦啫，但係林峰、楊怡全部都好朋友，導演有 friend， 係拍得好開心。其實你工作一定辛苦噶，你冇得瞓係辛苦噶啦，加上你又要記古裝對白啊嗰啲係辛苦。咁但係而家咁多年之後回味翻，有時 Facebook 話俾我聽，當年回顧。我回味翻睇翻重播，我個心甜出嚟。啱啱都有講到咧壓力嗰方面啦，知道鍾希啦，其實都係一個好多妻嘅藝人啦，唱歌啦、做主持啦、拍劇啦，喺娛樂圈以外咧，亦都會做生意啦，開酒吧、開火鍋店啊，或者中途都做過保險添，即係試咁多方面，可能時間上嘅分配啊、壓力啊，亦都係有。期間咧，我知道可能身體咧都出現咗一啲毛病，就係嗰個甲亢嘅指數偏高。令到可能你會有腳震嘅情況啊，亦都可能比之前瘦咗好多。幾時發現呢個情況嘅咧？咁當中嘅治療嘅方案又係點樣？我哋話齋點解我要做咁多份工咧？其實喺 TVB 翻工嘅人咧，即係我唔知係我嘅心態咧。即係我覺得喂，我做主持好，拍劇又好，咁你一係就好忙，一係好得閒，2個月3個月唔使做嘢，咁你有糧出嘅。但係你係咪真係為呢啲人工而喺度 hea 咧？即係我唔係一個懶嘅人，我相信我自己。我睇到好多前輩。唔係個個都紅嘅，啲人淨係同我講林峰，林峰一個啫，1萬個喺後邊墊緊底，你哋見唔到啊？我哋見到啊！有啲前輩越企越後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有嘢講冇嘢講，講少啲，企咗後邊做村民。點解咧？好啦，因為你去到咁上下年紀，你冇時間上嘅時候，你已經冇咗競爭能力啊！咁至於你話喂壓力嘅大啦，就係嗰陣時學你話齋去酒吧搞 clubbing 嘅飲酒咧要。咁啊，細個唔識死啦，係咁飲，係咪飲到啊啤啤呼攬住廁所。當時咩我外母啊，我嗰陣時叫 auntie 啫，我太太嘅媽媽，仲唔好飲到咁啦，命緊要啊！我仲大聲喝翻佢，我唔飲酒唔使揾食啊！即係當時我都咁同我外母講，係嘛？其實係唔啱嘅，佢都為我好啊。咁啊好啦，去到之後飲到個身體唔好啦，唔多唔少一定係有影響嘅。因為以前同我一齊搞酒吧或者成日同我蒲飲酒嗰啲，好多都已經唔喺度啦，即係過咗身㗎啦，好多。係你明唔明啊？胰臟癌啊，咩都齊啦。咁啊，好在我殺掣殺得停。去到2019年啦，咁啊年頭，咁我大媽過咗身，咁過咗身，呢度都唔知啊，當然傷心啦。咁啊去到年尾，咁我記得我喺我個屋苑嗰度去買豆漿，咁啊喂唔該俾啲豆漿啊，咁啊買噶嘛。嗰個豆漿嗰啲街坊都識我嘅，佢望住我，我話李生，佢你冇乜嘢啊嘛？即係佢嘅潛台詞話俾我聽，喂，你係咪有病啊你？即係咁嘅樣，你知唔知啊？你明唔明啊？咁咪有咩事啊？咁我即刻走去即係健身中心，咪即刻換衫，即刻稱一稱。哇，輕咗差唔多30磅1個月，好誇張喎！咁當時我係有啲腳震啊、手震啊、眼蒙嗰啲啊。我同太太去日本，我淨哇，淨個招牌好大個啊！我就哇咩嚟嘅呢個？睇唔到啦開始。今日翻到香港，第一時間驗啦，乜驗血？醫生就話：哇，你個甲亢指數好高喎，佢未 over 嘅。譬如100係指標，我係99.8，邊緣都好緊要啦。佢話我點解會咁咧？佢話幾樣嘢嘅。佢話你個壓力係咪好大？我話冇壓力啊。佢話你個身體話俾我聽，你有壓力啊嘛。佢話你有冇啲情緒起伏得好大嘅事啊？我話我年頭我大媽過咗身，好傷心。佢就係呢樣嘢啦。佢通常呢啲係會喺你嘅情緒荷爾蒙嗰度，你有啲家庭有人走啊，嗰啲哇一離婚啊嗰啲情況咧就會出現呢啲嘢。咁啊佢話你嗱你咁樣啦，而家你未過指標，你就唔使食藥。佢你休息3個月，真係同我休息，休息睇佢識唔識回落先。如果回落翻嘅，你就唔需要食藥。如果唔係你3個月翻嚟見我，你仲係升過呢個指數咧，你要食18個月藥。你知唔食藥會眼突噶嘛？係啊。咁啊哇！大佬唔好講咁多啦，大佬真係唔開工啦。
嗰陣時我做緊保險㗎嘛，同老細講我唔交單㗎呢幾個月，你炒就炒啦，即係我真係要休息啊！一係同 TVB 又請一啲假，我全部嘢唔做，就好似退休生活咁啦。咁啊日日我住美孚啊嘛，咁日日食飽飯落公園行半個鐘，真係好似阿伯咁啊，行半個鐘。講起壓力啦，咁其實工作上啊，或者感情上啊，生活上咧，鍾希嘅首本名曲咧，亦都係好貼切嘅，太着緊，即係好多嘢咧唔好拉得太緊，俾自己去放鬆下。咁啊，俾自己緩和下咧，絕對係一個生活嘅一個享受嚟。休息過後咧，可能會揾到咧人生另一個方向都未定。越要緊，越會拉得狠狠；越覺拉得緊，越會拉近。人越近，人越不可呼吸。為了鬆綁，竟然傷透心。即係大家要做人要放鬆，唔好好多嘢，唔好咁緊張，唔好咁執着，放鬆啲，對成件事係會好好多嘅。放低咗咧沉重嘅壓力之後啦，我知道咧你人生當中咧亦都揾到另一個方向，轉咗做手法理療師啦。當中點解會開始對呢方面有興趣咧？2019年差唔多年尾咧，挨近應該就係疫症嗰啲嘢嚟嘅，咁啊冇乜嘢做，咁啊成日個個睇手機㗎啦。咁我喺網上邊見到一個師傅咧馬拉嘅，哇拍骨好勁啊，出神入化嘅，哇好犀利，咁啊抓咗我 focus 啦。咁我初初嚟睇，哇呢個師傅咁勁嘅！真係手喐唔到拍兩下佢得翻㗎喎，咁你知我係一個演員嚟啊嘛，我會識睇下嗰啲人嗰啲反應係咪真嘅咧？定還是屌做妹㗎咋？係咪先？咦唔係喎，真㗎喎，咁我就開始慢慢追看呢個師傅啲片啊。睇到有一日，我女同我講：爸爸，佢哋成日叫我又補習又學琴又學成，你咁中意睇呢個叔叔嘅拍骨，咁點解你唔去學下咧？咁樣一言驚醒夢中人嘅啫。咁我同我女講：我唔知做唔做到喎。哇！如果咁樣可以幫到人，又可以有一個事業，我都想。咁我開始又即係咁講完就算啦。咁我又開始碌下 Facebook 碌到一間類似嘅公司請人喎。咁我就無序自薦啦，即係咁大，我即係第一次 email 見工。咁 email 咗咁大1個月到啦，咁佢就覆我啦。咁佢當初都好驚，佢驚我係東張西望去放蛇，放蛇唔好揾我放喎，大佬。咁喺嗰度即係做咗一段時間，咁啊考咗人生第一張嘅即係叫呢樣嘢嘅證書啦。咁啊到咁上下啦，咁我另外啲師兄弟就話：鍾希你中意呢樣嘢嘅，出去見下世面啦，見下多啲唔同嘅人啦。咁啊帶我出去，咁啊之後又跟咗一個老嘅嗰啲真係中醫啦，老中醫整脊嘅師傅，咁啊學咗2個課程，做呢樣嘢。咁你點解又會中意嘅咧？啲人越年紀越大，就覺得越欠缺一啲嘢。既然我喺演藝界欠缺咗一個運氣。我有少少知名度又好，有少少面口又好，咁我去做另外一樣嘢，真係會對嗰件事係有啲優勢。咁啲客都話啦，鍾希常我嚟揾你點解啫？我認得你，我信你咁多年睇節目主持，我信你嘅形象，我覺得你唔會呃我。即係有10個9個半都咁講嘅。就呢樣可能係我嘅優勢咯。呢樣，咁你都嚟揾過我啦。好好啊，真係好好。因為我本身自己都有個寒背呢個問題嘅，同埋有時都會瞓喺頸嘅。咁所以阿鍾希常調一調之後咧，的確係醒神咯。係關於手法治療師啦，咁好多人咧都會同可能推拿、按摩呢啲會混淆咗。咁你知可能而家可能都市人啦，好多時都會有腰酸背痛啊，好多痛症嘅問題出現。咦，你做咗咁多治療期間咧，有冇遇過一啲好特別嘅情況，你要去調整翻嘅？推拿按摩就同你推肌肉，可能有啲就話經絡啊，同你推穴位。咁我哋手法治療師咧，我就係徒手嘅，咁我就會用推按壓轉拉伸牽引呢啲動作，去幫你解決一啲身體上面痛症嘅問題。咁而家有時我哋都會即係唔可以單憑一隻手咁，我都痛咁大佬，咁啊會用啲深層啲嘅按摩槍啦，同埋啲筋膜嘅放鬆嘅儀器去協助去做呢一樣嘢。譬如好簡單，我想問你啊，東東，如果你瞓喺頸，你會點樣處理咧？咪係咁嘅整下咁咧，係有冇幫助咧？咁樣做？真係冇問題。係啦，如果你瞓喺頸嗰啲，你去按摩係幫到幾多咧？未必好多，係，因為佢係同你鬆肌肉啊嘛。咁我同你鬆完肌肉之後，再用我嘅手法將你啲關節棘住個位，我幫你用手法鬆一鬆。你都試過啦，即刻可以幫你舒緩到嘅，係可以啊。咁呢樣嘢就係我哋同推拿按摩嘅分別啦。開始呢個行業咧，係因為女啦，比較有鼓勵啦。你同太太啦，2010年結婚。咁我聽過你有一句説話就係，任何人都好啦，只要有人蝦我太太同埋我個女，我都會係挺身而出嘅。而家可能好多時社會呢個現象啦，即係好多離婚率啊，或者好多家庭暴力嘅發生啊。你認為咧，夫妻相處之道係點樣？其實你話夫妻相處之道咧，咁都係你嘅年齡控制你嘅思想。後生嘅時候，你估我同太太冇嘈交咩？一係嘈到黑啦，
係咪先？我幾好火先得㗎。但係慢慢你接觸咗好多人，經歷咗人生好多嘢，你會發覺到其實有好多嘢唔係太重要。太太當時同我一齊嘅時候係嘛，都同我一齊都20幾年啊，係嘛，青春就俾晒我做乜都好，依然我成日同佢嘈交㗎。直至有一次我轉做保險嘅時候，咁啲人同我笑我嘛，鍾熙做保險啲人冇嘢做啦，咩你知啲人啲眼光㗎啦。咁我太太同我講咗一句，佢老公我覺得你好好，你而家着西裝喺中環啊銅鑼灣甲級寫字樓返工，有咩問題啊？咁樣，我覺得佢呢句説話就 support 得我好好，因為我以後淨係聽我老婆講嘢嘅啫。因為其實好多人佢唔會理你感受㗎，好似你喺 Facebook IG 隨時經過劉巨賢，你唔知佢邊個㗎，係咪？冇乜意義嘅。即係你同嗰啲唔欣賞你嘅人講係冇用嘅。其實我要面對邊個啫？我面對我太太，面對我女，面對我媽媽啫嘛。我唔需要同任何人交代㗎。所以我話喂，你而家呢生人，其實我冇乜所謂嘅。你蝦我老婆，蝦我家姐，蝦我阿媽，蝦我女。而家今時今日，因為我大媽過咗身啦，本身有5個最重要嘅女性，而家得返4個。呢4個人，任何人蝦佢咧，我都會同你搏命嘅。即係其實2個人相處嘈交，其實後生唔會嘅。贏咗長交輸頭家，為乜咧？後生唔明呢啲講乜。而家我明，嘈交係點啫？你啱我啱晒啦，我鬧老婆啦，我啱晒又如何咧？我老婆俾我鬧個頭耷耷，咁咪好威咩？咁最終咪又係我要氹翻佢。咁做乜嘢要嘈交啫？所以患難見真情嘅愛情咧係最珍貴，要保護屋企人啦，最重要咧就係有健康。係啦，而家可能阿鍾熙啊，都係比之前咧係瘦啲嘅，但係咧，我覺得你精神咗，有健康咗。咁啱啱都有講過啦，你會去行路。咁之前都有去同朋友一齊去行啊，去拍嘢啊。即係雖然係可能而家真係5字頭啦，但我見到咧其實都係鋼條型，亦都唔會有咩中年嘅跡象。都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你嘅養生嘅心得係點樣？咁因為而家我自從又冇搞夜場啦，冇飲酒好多年啦，即係而家我滴酒不沾噶啦。有時真係飲杯啤酒，啲 friend 食飯咧慶功飲杯啤酒，夜瞓少少我都頂唔順嚟嘅，要瞓幾日。咁啊，而家我其實夜晚我11點鐘我瞓噶啦，晚飯之後我係唔食嘢嘅。夜晚我盡量可以唔食碳水化合物，我就唔食。第二就係我好早起身，我8點幾我起身噶啦，起身啊食下早，我一定係食早餐，午餐唔食都得，我一定要食早餐嘅，唔好眼瞓都咯，我都行去食個早餐，飲杯茶，咁啊食咗早餐翻嚟啊，周下啲家頭細務啊，整下啲貓咁，我就預備翻工。咁啊學你話齋，點解我會即係可能有啲實肌肉壓力？因為我係你知我做手法，我日日都用緊力。即係對住你係輕啫，有啲客人可能200幾磅嘅，我都哇出晒汗噶嘛。可能我日日都運用緊我嘅耐力、體力去做，可能變咗可能會結實啲咯。咁我都覺得我係精神咗嘅。同埋你，因為我每日翻工，我都要諗下點樣去幫啲客人處理佢嘅不適。即係我嘅思維就諗咗落去個客人嗰度，同公司上面運作。即係我就唔會諗咁多啲無謂嘢。其實人最大嘅壓力係咩啫？係自己諗出嚟嘅啫嘛。咁始終咧，我哋呢個係一個癌症嘅節目啦。會唔會喺生活上面咧都會有遇過一啲患過癌症嘅一啲朋友咧？咁當時見到佢可能身體上虛弱咗啊，咁你嗰刻嘅感受係點樣？其實我應該上年3月度啦，我有個好朋友過咗身，佢就係前列腺癌啦。其實我識咗佢好多年，10幾年都有。咁啊，久唔久1個月都會飲一次茶。有一次我講，鍾熙今日我去 body check，醫生話我有啲肥。叫我減肥喎，咁啊日日落去佢海邊跑步，影俾我睇，咪影佢跑步。我好啊，鼓勵下佢。咁啊1個月之後見翻佢，係瘦咗好多喎。我話咦，好嘢喎，瘦咗好多喎。我話點樣減嘅？佢話冇啊，食少啲嘢咯，咪跑步咯，一路都冇同我講嘅。直到有一次排舞師 Sunny Wong，咁佢開分店喺西環，咁我梗係去啦，我哋兄弟開張佢。咁啊有啲共同朋友喺度嘅。咁啊唔好講我個過身嘅朋友啦，我同佢 A 君，咁我就話喂，我有冇見 A 君啊？佢 A 君末期前列腺癌喎，得翻1年命㗎，你唔知咩？哇！我成即刻嘣一下打落嚟咁樣啊！唔係嘛？我前日先同佢飲完茶啫喎，咁我落街即刻打俾佢，我喂，啱啱見到邊個？佢話你末期喎，係咪啊？佢話係啊，幾年㗎啦？佢話醫生話我有3年命，而家都第3年㗎啦。我點解你唔同我講㗎？佢話我識咗你太耐啦，鍾熙，佢話我知你係一個好念舊嘅人。我就係唔想同你講，我就係唔想好似你而家咁啊嘛。咁啊之後去到幾個月之後，佢都越嚟越弱啦。咁啊，鍾熙我要飲茶，約咗好多個月約唔到。有一次打俾我，佢鍾熙精神啲啦，可以見下面飲茶啦。咁出嚟飲茶，出到嚟梗係瘦咗好多啦。咁啊見到佢話鍾熙話就話飲茶啫，其實我同你告別㗎啦。哇，痛到啊！咁啊離開咗啦，咁個告別，咁啊走啦。朋友盡量見到嘅，唔好成日揾日食飯啦。咩叫揾日啊？揾日即時唔見啦。喂，安東飲茶啦，就下個禮拜3啦，就叫約啊嘛。揾日啦，唔好揾人啦。揾日就揾唔到個人㗎。
開心你咪去做咯。錢又揾唔晒嘅，唔好埋頭苦幹。後生嗰時不停要諗住點揾錢，揾多啲錢，點揾錢，唔瞓覺揾錢，飲酒揾錢，點樣去揾多啲錢？但係揾咗啲錢，但係個身體點咧？揾到啲錢係咪真係你使得到咧？其實而家啦喺現當啦，癌症啦，其實都係一個頭號殺手，亦都好多嘅癌症患者啦、康復者啦，需要我哋嘅大力支持。阿中希啦，都可唔可以喺鏡頭裏面咧，同癌症嘅患者啦，同埋康復者咧，可以講一啲支持佢哋嘅説話咧？各位癌症嘅朋友，如果你得咗癌症嘅時候咧，我知道個心情一定好差，晴天霹靂一樣。但係喺我嘅生活裏邊，我身邊有好多朋友有癌症，世事係冇絕對嘅。最好個良藥，可能係你身邊嘅朋友同埋你嘅情緒、你嘅荷爾蒙，所以 keep 住正能量、正面，呢樣係一個好好嘅方法。我都希望患癌症嘅朋友，你可以用呢個心態去面對，等你嘅病可以不藥而癒。恭祝大家身體健康嘅。